喺佩尼達島嗰邊翻嚟巴里本島呢一邊啦。咁我而家會喺商場嗰度食嘢，今晚咧會喺實碌呢邊探一探嘅。咁呢個係 Icon Bali 喺曼谷嗰度有個 Icon 士岩，咁就其實應該係同一個集團嘅商場。咁因為去佩尼達島嘅船咧翻嚟嘅一個碼頭咧，其實喺實碌呢邊。咁實碌咧其實有一個幾大嘅本地民宅花街嘅，咁所以今晚就直接順便去嗰度探埋。咁而家呢個時間食飯，咁就啱啱好。咁呢個 Icon Bali 咧最大嘅特色咧就係佢有一邊個出口咧係可以直接通去沙灘嘅。咁喺沙灘同埋商場之間咧，咁就會有好多比較特色嘅西餐廳喺度。咁但係如果你唔係西餐胃嘅人咧，就可能冇乜興趣。但係你亦都可以過嚟呢度觀光一下。咁其實我住嘅 Kuta 咧就喺巴厘島嘅西邊，而實碌咧就喺巴厘島嘅東邊嘅。咁咧你見到東邊呢邊咧個商場啊，或者嗰啲餐廳咧，嗰個都比較文青啲嘅，叫建築物咧亦都係靚啲嘅。所以我就係話，如果你想住嘅話，其實可以直接唔住喺 Kuta 都冇乜問題。咁你見到其實已經係好多遊客咧，每日走嚟呢一邊嗰度觀光啊，咁睇下個海灘嘅。咁但係講真嘅，個海灘就冇乜特別，而且因為實碌呢邊咧係對住東邊嘅，咁就更加冇日落睇。我個人嚟講就覺得普普通通。咁比較有趣就係佢夜晚咧呢個商場出邊海灘呢個位置咧，佢就會有一個燈光嘅表演。咁呢個燈光表演就喺啲水器上面，你見到打啲燈上去啦，咁有啲字咁樣啦。咁就同女嚟睇就比較啱啦。如果你自己一個麻甩佬咧，就興致應該都不大。不過我哋嗰個重點就唔係喺呢度。咁今晚咧，我哋就會去睇其他嘢。咁呢種民居嘅花街咧，同我哋平時理解越南嗰種好似桃山嗰種花街咧，就有少少唔一樣。佢係一個一個嘅點咧，咁收埋喺各個嘅民居入邊。咁如果你冇人帶或者你完全唔知道個地點，其實你係好難可以揾得到嘅。咁我哋要揾呢個民居點咧，我哋一般咧就會用呢一個OK 便利店咧作為中心定位嘅位置。咁因為我今次都係第一次嚟嘅，咁嗰啲點唔知道會唔會有已經唔同到，咁我會等電單車佬帶我。咁其實咧，你喺呢個OK 便利店附近咧，鬼鬼祟祟咁樣咧，咁佢已經會有啲人走埋嚟嬲你㗎啦。果然啊，咁等咗1-2分鐘左右，已經有電單車佬即刻走過嚟嬲我哋啊！咁都係嗰句啦，你跟呢啲電單車佬咧，一定咧就食你夾運㗎啦。咁但係其實去呢啲民居嗰條路咧，我而家見到都幾昏暗嘅，就唔係啲咩大路嚟嘅。咁你如果你自己去嘅話咧，咁就留意下啦。咁啊，依家翻到酒店，啱啱就試咗一次，有啲片段咧，唔知點解翻到酒店之後先發覺冇咗啊！咁都冇辦法。咁俾電單車佬帶完之後咧，咁其實我已經大概搞清楚嗰度剩翻幾多個點㗎啦。咁如果你哋真係想知道嗰啲點喺邊度呢，咁就記得留意我哋嗰個 Telegram 頻道同埋網站啦。其實咧，你搞清楚呢啲點呢，你就唔一定要跟電單車佬去帶你嘅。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呢，其實佢每個點同點中間呢都會有啲距離。咁如果你行路呢係幾麻煩嘅，而且你行入去嗰啲巷入邊呢，其實都幾昏暗嘅。咁唔會話好治安大問題嘅，因為其實我都見到有啲鬼佬係就咁自己行入去，自己行嘅話，咁你就可能要留神下咯。如果你揾電單車佬帶嘅話呢，咁佢就一定係開個高價俾你㗎啦。如果唔係，佢根本冇得賺。咁呢個你就自己衡量嗰個交通需要同埋嗰個價錢啦。咁由於我試咗一次咧，咁我亦都睇咗佢嗰個室內嗰啲環境。咁其實佢真係一啲好簡陋嘅民房嚟嘅啫。咁然後佢嗰啲房入邊咧，其實都幾差。我覺得唔係個個益友都可以頂得順，就係一個賓館房咯。你問我一晚可能值30蚊嗰一種咁，然後廁所係跪喺個地下度有盆水咁，非常之邋遢。咁我覺得值得睇下嘅，反正睇下唔使錢。咁但係你話係咪一定要專程過去咧？咁就未必啦。好，咁啊今晚就差唔多啦。咁我哋聽日最後一日就再去探埋其他嘅地點。咁朝早就去揾陽光活動啦。咁今次就去呢個蝴蝶公園。咁巴里其實都好多咩動物園啊、蝴蝶園啊、乜乜園、乜乜園咁樣。咁你朝頭早冇嘢做咧，就可以去下呢啲地方望下。我就揀咗呢個冷門啲嘅蝴蝶園。一來咧，我就中意睇啲冷門啲嘅地方嘅，因為遊客多咧，好多時咧就即係劏啊，或者其實得一堆人喺度逼嚟打卡。不過咧呢度又真係咧又幾冷門下嘅，你見到其實都幾簡陋。所以咧，如果你同女嚟咧，你最好都係睇翻動物園啊，或者去睇馬騮嗰個公園會好啲啦。不過呢度都幾多蟲嘅標本，有唔同嘅甲蟲啊，或者有啲奇奇怪怪嘅昆蟲，平時我哋見唔到嘅都可以喺度見到。但如果你係對昆蟲有恐懼咧，可能就唔係咁啱啦，因為其實有啲蟲個樣都幾恐怖。
咁我呢個園都比想象中細啊！我諗45分鐘就已經行晒㗎啦。咧你係可以同嗰啲昆蟲有接觸嘅。咁有時佢會有啲導賞員帶你去望下嗰啲唔同種類嘅昆蟲啦。呢個近距離望都幾核突下嘅，一個竹節蟲咁嘅樣啊！呢家咧就攞呢隻甲蟲俾我哋望一望。This one they can fly only at night. Only at night. 導賞員咧啱啱就話帶我哋去蝴蝶同埋飛蛾孵化嗰個地方。At night we will bring them out. Yeah, and this one that is just 5 days only. That is only 5 days. 咁好多呢啲飛蛾，咁其實近距離睇咧，飛蛾冇蝴蝶咁核突啊，其實睇落去都幾靚嘅。咁咧，佢仲幫我放咗喺我手同埋身嗰度咧，俾我感受一下嘅。咁不過如果你哋驚嘅話咧，就好難玩啦。咁佢哋依家就將嗰啲蛹咧掛上去，等佢哋孵化。咁因為蝴蝶嘅生命其實唔長。另外一邊咧，仲會有更加多奇奇怪怪嘅昆蟲可以睇嘅。咁啊，大概睇完都差唔多噶啦，呢個鐘數。咁我哋會翻去 Kuta 嗰邊準備今晚嘅夜遊啦。翻去 Kuta 海灘呢一邊，咁旁邊又有另外一個超級大商場嘅，咁都係啲特色商場嚟嘅，咁裏邊賣嘅嘢都係差唔多噶啦。咁我哋主要係去呢個商場後邊嗰個夜生活嗰條街嘅，咁但係我哋經過呢個商場都同大家望一望啦。咁我之前講過啦，巴厘島嗰個風氣都係比較開放啲嘅，咁路上邊你見啲人打扮都會新潮一啲嘅，咁就同雅加達嗰邊唔一樣啦。雅加達嗰邊你就好難見到啲新潮打扮嘅人。咁沿住商場咧行去後邊嗰條街咧，咁係一個夜生活非常之熱門嘅地點嚟嘅。咁你都見到會有呢啲嘅按摩店啊喺度。咁呢啲按摩店你哋就自行探索啦。咁我自己咧就唔中意玩呢一類型嘅，因為咧又唔知佢哋係想點，跟住到陣時又有啲咩伏位咁啊麻煩。咁好幾間夜店啊或者酒吧呢啲咧都會聚集喺呢條街嗰度。咁但係呢邊啲酒吧同埋夜店咧，其實就比較舊式嘅，就偏鬼佬玩多啲，亦都唔係嗰種網紅打卡嗰種酒吧。對我嚟講咧，就冇乜吸引力嘅，因為比起泰國嗰種夜店咧，嗰個規模啊，同埋我覺得嗰個好玩程度同氣氛都係差好遠。同埋佢呢邊嗰個針對嗰個顧客群都係外國人多，即係西方人比較多。咁所以你見到其實嗰個審美觀對於我哋嚟講都係好麻麻，亦都唔係話好後生。咁據說呢度都有幾多嗰啲印尼妹走過嚟去揾鬼佬嘅，咁我自己就睇落去就唔係好掂嘅。呢間酒吧就係好典型嗰種鬼佬玩嗰種酒吧啦。你見到右邊啱啱嗰兩個鬼佬一見到有印尼妹行入嚟已經勁興奮。好咁啊，啱啱問咗嗰個消費玩法，咁啊聽完咧都冇興趣啊，完全零性價比可言。真係要玩嘅話，翻雅加達嗰邊玩好過。臨閃啦，咁而家去睇埋卡拉 OK， 同埋我揾到有另外2間咧細細地嘅按摩店，咁亦都可以去望下。Welcome. It's me. We have bucket. This is this. 隔離咧，而家右邊咧有2間 massage， 咁啊冇辦法正面影佢哋。呢度食嘢就連踩咗2個點，咁因為2個點都唔係好方便，我一路拍一路講嘢，咁我而家翻到酒店，依家先交代一下。咁卡拉 OK 係正常嘅，我覺得，但係嗰個裝修咧就有啲普通啦。咁如果2間嘅按摩店咧，就真係好 local 嘅按摩店，完全唔值得特登去咯。咁今日最後一晚啦，總結一下我個巴黎嘅行程啦。其實陽光嗰方面咧，我係幾滿意嘅，但係真係唔適合你淨係走過嚟玩一啲嘅夜生活活動。如果你係想純玩夜遊嘅話，我真係唔建議過嚟巴黎啦，你直接喺雅加達就好啦。不過我知道有啲益友就中意2邊都會有兼顧到嘅，咁或者巴黎就可能適合呢一類型嘅益友多啲。而我哋嘅 channel 記得 subscribe 同埋俾 like， 咁如果想睇更加多嘅夜遊資訊，就記得睇我哋嘅 Telegram 頻道同埋網站啦。今日到此為止，拜拜。